大家好，最近每一日咧，我都係俾時間追住我嚟跑噶。不過咧，最重要嘅咧就係我細妹美欣翻嚟啦。喺接佢之前咧，我就去做咗我堂細佬強烈推薦嘅 soft weight。堂細佬有幾誇張咧？佢同我講話佢做咗半年咧，塊面咧仲係緊到不得了。咁呢間鋪頭咧就喺南山嘅，喺香港過去咧就好方便。服務態度同埋每一個環節咧，我都俾100分。Oh my god，他真的整個上去咧，緊實咗很多。Before 同埋 after 呢個效果咧，唔使我講廢話，你哋自己睇啦，真係好震撼。跟住咧就係接細妹啦，我哋一家人咧一定要嚟翻個大團圓嘅飲茶局。公公同埋嫲嫲咧見到美欣咧開心到不得了，嫲嫲仲一直要攞佢珍藏嘅手鏈俾美欣睇，話超級中意細妹嘅設計，真係嘅。有時候咧老人家咧比小朋友仲可愛。細妹設計嘅呢一批 accessory 咧，因為佢一直都喺 Stockholm 嗰度做嘢啦，自己咧都未見過實物嘅，今次咧佢親眼見到咧幾激動。然之後咧仲有啲乜嘢咧比賽馬更加香港嘅活動咧？我人生第一次玩賽馬，結果咧好幸運地中咗 beginner's luck， 仲攞咗一隻超級可愛嘅小馬公仔。其實佢係咪賽馬界嘅吉祥物嚟嘅咧？呢個禮拜咧發生咗好多第一次，例如啦，我同 Joey 兩個人一齊去嘅 tennis class。我記得好似8、9歲嗰陣時咧，媽咪有叫我同細妹打過嘅，但係真係好耐冇再打啦。打到波嘅嗰一刻咧，真係爽到飛起，冇辦法用言語去形容啊！而且咧，我哋嘅法國教練咧好有幽默感嘅，我而家咧係完全愛上咗呢一項運動。國慶嗰日啦，我第一次喺屋企嘅陽台嗰度咧見到好靚嘅香港煙花，結果咧一激動咧又走咗出去 party 啦。我想講香港嘅 party 咧真係天下第一，無論係場地又好啦、策劃啦，定係我啲朋友仔咧都好好玩嘅。不過咧第2日 hangover 嘅我咧都係乖乖地拉埋阿 Lun 咧一早去深圳嗰度翻工。我哋嘅直播間咧要升級啦，咁而家成個畫質咧就會更加高清，希望可以俾到你哋更加好嘅體驗。收工之後咧，我就同阿 Lun 去食咗我哋喺深圳最中意嘅半藏壽司，慰勞下阿 Lun 啦，亦都多謝佢一直以嚟嘅支持。好啦，咁